大家好啊，阿豪啊，呢幾日瀨晒嘢啦。日本呢波咁嘅流感真係西非嚟嘅，4-5年都唔病一次嘅，終於頂唔順呢波病毒，病到嗡嗡地。而家成個人口好乾，有少少低燒，狂流鼻涕，戴咗口罩都冇用啊。我睇朋友圈啊，好多朋友喺日本北海道又好，大阪又好，東京又好，過晒嚟玩，一定要注意戴好口罩。呢波流感太犀利啦！你睇下我把聲，哇真係！聽日飛北海道玩啦，屋企人今晚到東京，聽日一早個機去北海道，希望快啲好翻啦。然之後呢排就唔播住啦吓，等我好翻先。咁我去北海道咧就影多啲視頻作品俾大家睇睇。記住，嚟日本旅遊嘅朋友一定戴好口罩。真係好 Q 犀利呢波流感，好難受啊！曬咗成個鐘太陽，稍微好翻啲。好啦，咁蛇年吓，提前祝大家蛇年身體健康，個個都幸幸福福、合家安康。蛇年揾大錢。豪哥喺度提前祝大家新年快樂吓！今日係除夕夜，大家今晚翻屋企陪屋企人食飯又好，出去食團年飯又好，開開心心吓，幸幸福福。蛇年新年快樂，係咁先，拜拜。